好啦，翻嚟啦，而家休息啊，完咧，係冇錯，休息完咧就翻嚟再講第二係啦。part。但咁係你知唔知呢個休息係休息咗幾耐？唉，唔好講啊呢啲嘢咁嘅衰嘢。好啦，咁我哋講翻上一 part 接翻。咁夜王咧喺香港，佢個口碑就非常之好啦。但喺台灣咧就俾啲影評人咧就話佢咧就唔掂啊，完全係唔掂啊。係咩原因唔掂咧？即係劇本啦，定係點樣？佢話佢咧呢套戲咧係物化咗女性，將女性係一個商品，係一種交易低㗎。嚇。OK，咁會唔會係係台灣人嗰個民族意識啊，或者嗰個同香港有啲唔同咧？咁我相信都係嘅。咁你知啦，香港嗰個年代起飛起得好快，好容易揾錢，好快揾錢，快揾錢又可以用得好啲啦。咁台灣有冇呢個咁嘅實例喺度咧？即係會唔會好似香港咁？應該冇嘅，因為佢咁多年嚟咧都係靠即係旅遊業啊。佢冇香港嗰種咁突飛猛進嘅時期啊出現過啊。咁啊係，咁你知啦，香港咧以前咧就係工廠炒股票啊、炒樓啊，但係台灣就好似唔多見啦，係咪啊？係啦，係平民啲啊，或者一啲即係民族性少少咯，即係佢都有啲少數民族噶嘛，即係中華妹嗰啲阿里山嗰啲，佢就係靠嗰啲嚟賺旅客錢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喺台灣人嚟講啦，香港人好似利用咗女性呢個買賣而興旺，咁再做埋呢個電影橋段。咁但係台灣有冇呢啲咁嘅類似嘅電影啊？你話電影咧，以我所知咧，咁多年嚟真係冇嘅。唯獨是我諗6、7年前，就 Netflix 嘅台灣嗰邊就有套《華燈初上》，我諗相信係好少數台灣嘅劇集會講夜總會，即係純夜總會嘅電影，即係劇集啦。電影我真係我冇睇得晒咯，但係以我所知都係以一啲悲慘啊、悲情為主啊，黑社會啊，係啦，黑社會啦。同埋鄉土情嘅電影，鄉土係啦，冇錯。咁所以可能佢哋嘅情況就未必會咁接受到啊。咁可能係啦。咁呢套電影個票房已經過億噶咯喎，已經。係啊，過億噶啦。咁你知唔知香港有幾多套過億嘅電影啊？好似4套到啦，係嘛？應該4套係差唔多4套啦。咁佢3套係黃子華啦。係啊。係啊。咁咧就破地獄啦，毒舌、九龍城寨、尋秦記、夜王啦。尋秦記都過億噶啦。過咗噶啦。係喎，佢個加長版就有個破咗億先有噶嘛。係啊，但係加長版我冇睇。明白。咁至於夜王，即係夜王呢一 part 咧，就已經差唔多噶啦，講到。差唔多啦。咁等我有機會睇先再講啦。好啊。好啦，咁跟住你想講邊套先啦？咁第2 part 開始咧，就會介紹下啦，或者講下一啲劇集咯。而家嘅，反而我呢期咧就突飛猛進咧，就係咁煲劇喎。點解咁啱都講劇？咁不如就舊至新講下啦。咁講咗一套韓國嘅叫做《惡鬼》先啦。惡鬼好出咗嚟啦，出 poster。好 ，OK。
我呢套戲咧咁啊，其實咧男主角咧，我就覺得其實我不嬲都唔係好識佢哋啲名，但係佢個樣咧我就都認得嘅。咁兩個男女主角都算係有啲韓國係都好紅下嘅。個女仔咧就記得好似拍過呢部乜嘢下女有罪啊，即係朴贊郁嗰啲奇情怪誕嘅電影嚟嘅。咁就紅咗噶啦，已經因為嗰套電影攞咗最佳女主角嗰啲咁樣嘅嘢。咁啊男主角咧就係我又唔係好記得佢做過咩戲，但係成日會見到嘅，你喺啲劇劇，又喺韓劇入邊。咁啊，其實佢就幾，你開頭睇你覺得佢幾木獨嘅，咁但係咧就睇睇下你又覺得都 OK 嘅，即係都接受嘅受落。但係睇落咧個樣嘅似性格演員，冇錯，似性格演員多啲。係啦，咁啊呢套嘢其實講咩咧？你阿丁你睇嘅話未睇？咁其實好簡單，介紹下個劇情嘅，主要咧就係講女主角咧就係有通靈能力嘅一個，原本係一個其實好普通嘅一個人嚟嘅啫。咁但係佢有唯一唔同嘅就係佢有通靈能力咯。有通靈。係啦，咁啊咁啱咧，就呢個男主角咧就係一個教授嚟嘅，係一個民族學教授。類似民族學教授咁嘅嘢啦。咁啊，佢就有一次咧，無意之中咧就發現咗呢個女主角有通靈能力，咁咧就叫佢幫神啊。咁咧就揾呢個男主角嘅家族嘅一啲陰暗嘅事蹟出嚟。咁原來咧，即係我唔穿太多啦。咁佢原來個男主角個家族嗰個即係嗰啲祖先咧，曾經做咗一啲殺戮嘅嘢咧，係鎖住一隻木魚嘅。咁而家就延續咗去男主角呢一代，就好想解決翻成件事。咁所以咧，其實成套戲咧，成個劇集咧，12集咧係得一隻鬼嘅啫，就係隻惡鬼。咁我想問你啦，咁呢套惡鬼咧，佢其實係恐唔恐怖？夠唔夠恐怖？都唔夠恐怖啊！其實我就覺得唔係好夠嘅，係懸疑，係啦，偵探懸疑多啲。係啦，咁啊，我同埋我會覺得咧呢套戲咧，我唔知咧，你有冇睇過以前 TVB 咧有套《十二傳說》啊？係解咁只不過將蕭正楠同嗰個唔知定話林峰個表妹嗰個角色調轉咗啫。其實就你話係咪好好睇咧？OK 啦，咁啊你嗱我俾分啦，成套劇其實我覺得大約俾6分至7分咗啦。6分至7分 ，OK。6分至7分咗啦，都唔錯。咁啊，算，因為我比較少睇韓劇，即係唔係好多劇我睇得晒嘅。所以我都戲劇多噶啦，因為太沉啦。咁但係呢套咧，我係都睇得晒嘅。你話有冇捱嘅時間？有嘅，唔多。OK。佢冇乜，佢唯一好咧係佢冇愛情。佢冇嘅，好拖泥帶水喎，係嘛？係啦，即係我唔明點解一定要諗住一啲愛情，真係唔玩。如果愛，咁但係呢套冇嘅，差唔多。我驚另計啦，呢啲係真。咁啊，有少少燈啦，我覺得唔需要深集。10集到就 OK。8集啊？8集就可能急得滯。50集10集就啱啱好啦。係啦。咁啊，推介嘅，我都推介係大家可以喺迪士尼嘅App 入邊咧都可以睇到。好，希望大家嘗試下觀看咯。係啊，你都睇下啦。其實就如果你話要我真心去覺得點咩咧，我會更加推介另外一套韓國嘅電影啦，《破墓》。破墓，喂，破墓
超級正。係好。即係如果破報咧，我俾翻我真係會俾9.5噶啦，咁好勁喎！即係睇宣傳，我覺得係啊9.5啦。哇，有9.5，犀利喎呢套嘢。咁因為其實破報咧，所以講少少咧，破報其實咧佢係僵屍先生嘅韓國版，正經嘅韓國版。咁大家就睇僵屍先生就知啦。其實第一集主要就係講起墳啊嘛。係。因為嗰個仔，嗰個孫啊，因為嗰啲生意唔好啊，運滯啊，就揾阿林正英去起翻個墳啦，揾個靚啲嘅地再葬翻佢啦咁樣。哦，咁佢新年破墓就係咁樣啦。咁因為咧，破墓一開始咧就係講咧呢個大家族咧個孫啊，一個啱啱出世嘅，未滿月㗎，就有病啦已經。咁啊揾咗阿鬼怪嗰個女主角，即係嗰個扮學生嗰個。咁佢係一個靈媒嚟嘅，殺本嘅巫師。咁啊就揾咗佢嚟睇。咁佢一掂個 BB 就已經知道咧，你啲祖墳有問題。咁啊，tricky 位咧，呢個唔怕穿嘅。個 tricky 位咧就係咧，原來咧佢祖先嗰個官咧係打洞插添。打洞插之餘咧，佢打洞插完下邊仲有一副用鐵鏈鎖住嘅棺材。而嗰個棺木入邊咧，又係一隻惡鬼，就咁樣搞到呢個大家族咧就好不幸啦，好多意外發生咁樣。咁啊，成套嘢就呢幾個主角咧，就係幫佢起翻個墳。咁啊，點知咧就無意之中咧就釋放咗呢隻惡鬼出嚟啦。係啦，咁啊呢套真係真心極度推介，好，極度推介，係啦。咁啊講下下一套劇集啦，應該係死亡嘅咗啊？係邊個啊？等陣先啊，係呢個照明商店。係照明商店，係冇錯，亦都係套韓劇。嗱呢套咧，應該係2023年，好似2023年嘅一個，都係又係迪士尼嘅頻道嘅一套韓劇嚟噶啦。咁呢個咧，我真係淨係識得阿朱智勳嘅啫。即係與神同行嗰個其中一個官啊，係。即係接車太元落去審判，其中一個好高好靚仔係啦，就係嗰個朱智勳啊。咁啊，其實上呢套當然啦，嗱，聽個名你覺得係咩劇集照明室，即係好似好社工嘅電影，類似係啦。咁你有冇會唔會聯想到有鬼咧？又冇喎，佢個名咧係啊，個名唔似咯，完全冇關啲鬼嘅嘢。係啊，咁其實呢套戲講咩咧？呢套咧其實就係講咧一間咧淨係會夜晚開門嘅一間賣燈膽嘅鋪頭。係貼切啦，真係賣貼題啊，賣燈膽嘅，好賣光管嘅，同埋賣燈嘅。但係咧，佢有啲燈膽咧，又唔係賣嗰個，係只係擺嘅啫。擺，即係咩？淨係我嚟擺嘅啫，就唔賣嘅。佢淨係會賣慳電膽同光管嘅。佢有啲鎢絲燈膽咧，係唔俾人掂啦，唔賣嘅，就擺咗喺度㗎。咁佢真係間照明商店嚟嘅。咁其實你講咩咧？主要咧就係講一班。我只可以講，我唔會穿橋，唔可以穿橋，係只可以講係一班唔係人嘅嘢，去咗呢一間照明商店揾翻自己啲燈膽出嚟，就係咁啦。嗱，即係穿咗咧，你真係冇嘢好睇㗎啦。係啦，同埋真係要好細心咁樣捱過頭4集，我咪由第5集睇咯，又唔得喎，又唔得，
如果你當由第5集開始睇，先睇翻轉頭咧，你又覺得，咁樣嘅咋？咁即係點啊？其實啦，嗱，我咁樣講啦，成套戲頭4集咧，如果你順睇咧，哇勁喎，係掂喎呢套嘢。係，但係如果你跳住睇，聽到我呢句説話，第5集開始睇，先睇翻1至4咧，你就原來咁樣嘅咋？即係個鋪排。係啦，我只可以話頭4集咧，你唔知佢做乜嘢，但係精彩，唔知佢做咩精彩。都精彩嘅，但係你話咩嚟㗎？即係點解會咁樣㗎？咩事啊？咁但係會每一集都係留一堆問號嘅，然之後喺尾嗰幾集咧就會開翻晒俾你睇。哦，解謎啦！解謎，同埋你要留心啲。我唔穿橋，但係咧我只可以講一句，就係好似我頭先講啦。唔係人嘅嘢啦。哦。但唔係鬼喎，但未必係鬼喎。好啦，咁幾多分呢套嘢？我會俾高少少。哇，仲要高少？呢套嘢係7分至8分度，7.5啦。但係佢係燈嘅，但係我覺得呢個燈咧係接受，係需要嘅。好，係。咁你話會唔會好狗血啊？好凄美啊？有嘅，但係我喊唔出 ，sorry。哦，你唔夠感性。佢係冇錯，我中唔到我啫。但係我諗有啲人係會 OK 嘅，但係我就覺得好拖啦，嗰啲狗血，即係唔需要搞15分鐘咯。哇，好耐啊，15分鐘，好耐啊，真係好耐。但係你係會感動嘅。哦，但係95分鐘啊，即係我覺得太長啦。太長，太耐啦你。真係15分鐘太長，但唔係愛情啊，係親情。親情 ，OK。係親情嘅。咁大家都可以未嘗試去睇，聽到個名有啲卻步嘅唔緊要，撳入去睇你會有啲意外收穫入邊嘅。OK。咁其實佢係一套漫畫改編嘅，韓國嘅網頁漫畫嘅。係咁都幾特別嘅呢個劇集。應該好推介。好。咁好啦，咁跟住下一套應該係台劇嗰套啦。係啦，咁我哋唞唞先，轉頭再見。轉頭再見。好。